Hello，大家好，又係超短潛水札記。咁今個星期咧，我哋都繼續講緊蛙鞋啊。咁今次咧，我哋會講翻咧就係蛙人嘅鞋啦。其實最後去到一個程度嘅時候咧，大部分嘅蛙人啊，即係我哋 diver 啦，其實好多時候都會去掌握咗蛙踢啦，即係 frog kick。咁自由踢咧，其實都會用嘅，但係可能一般嚟講咧，都係先會用個 frog kick 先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好多人咧都會慢慢就會由一啲比較長、比較軟身嘅邊咧，轉用一啲係比較硬身嘅邊咯。好似之前咁講啦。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咧，硬身嘅邊咧喺你踢 frog kick 嘅時候咧，俾到你嗰個力量咧係會好啲啦，同埋個準確度會高啲嘅。咁因為佢個 oscillation 即係個擺幅會少啲，咁所以咧大家都會係去到最後咧都會揀呢個係比較硬身同埋短身嘅一啲 fin 啦。咁當然唔係好短嗰啲啦。咁其實好正常嘅，因為大家去到後期，大家知道自己點樣去用嘅時候咧，你哋就會開始知道有啲嘢係會棘住，你哋就會開始轉㗎啦。咁陣間咧，俾一段片大家睇啦。其實就係想俾翻大家睇乜嘢係一個蛙鞋，佢喺水裡面咧踢嘅時候咧，佢嗰個彎曲啊，同埋佢嗰個回彈咧係點樣樣嘅。咁我揾唔到一個好好嘅片去俾大家睇到我持續嘅一個彈啦。咁但係一喺下嘅係有嘅。咁陣間俾大家睇啦。咁今集咧講到呢一度。咁歡迎大家繼續睇啦，咁同埋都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Facebook、IG 同埋呢個 YouTube 咧就會出片嘅，多謝大家。